各位標迷大家好，我係 Winaway Watch 阿 Ben。今集咧，阿 Ben 咧會同大家睇下咧 Casio 錶啊，嗱聖誕就快到啦，咁啊大家揀咗聖誕禮物未？如果未揀到聖誕禮物咧，阿 Ben 今日嘅推薦咧就非常之啱做呢個聖誕禮物，做個抽獎啊或者係交換禮物嘅。咁啊價錢唔係貴啦，無論自用送禮定係交換禮物都非常之啱啊！今日咧一共介紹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隻色。7個款，咁啊有圓啦，有方啦，咁啊色彩繽紛啊，咁啊總有一隻會啱你㗎啦。咁啊介紹咗兩隻藍色先，嗱藍色咧嗱有呢隻 W219H-2A 啊，同埋呢隻 W218H-2A，咁啊兩隻款咧各有特色啦。呢一隻咧就細6900款啦，我哋 G-Shock 細6900嗰個頭盔殼咁嘅樣啊。嗱呢個咧就小方塊5600咁個款啦，嗱八邊方形咁樣。咁啊呢兩隻咧都係有呢個50米防水嘅，咁啊呢個藍色深藍色咧就百搭啊，男女都啱戴啊。咁啊嗱，我度一度呢個圓形呢隻嗰個款先啊。嗱，咁咧佢個直徑咧就係48mm 47啊47點幾，咁啊甩 to 甩咧就46mm，厚度方面咧就13mm 左右啊。咁啊隻錶咧唔會太重嘅，嗱咁我亦都磅一磅個重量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圓形呢隻重量咧就39.5啊，咁啊做運動啊非常之一流啊。咁我試埋呢隻方形嘅重量先嗱，36.7嗱，咁啊方形咧會再輕身少少啊。咁我哋再睇下細緻下，睇下佢嗰啲 detail 位啦。嗱兩條錶帶咧其實都好似一樣嘅啦，好相似好一樣啊。其實一樣先啊，係啊，都係用咗一個有紋理嘅錶帶啦。咁啊，中間呢度咧會有啲格仔紋嘅裝飾啊，後邊咧就光身帶一個防滑帶嚟嘅。咁啊，錶背咧都係用咗呢個4粒螺絲雙氹啦。咁啊，有50米防水。咁啊，電池咧可以有7年壽命嘅7年電池。咁啊，換翻普通電池嘅啫。嗱，功能方面啊 show 一 show 啲功能俾大家睇下。嗱，有星期日曆顯示啦，時分秒，跟住然後有鬧鐘計時。咁啊，進入撳第3下咧，就會進入呢個調校模式啦。咩叫調校模式咧？就可以校時間啦。咁啊，撳右下角呢個開始轉唔同嘅位置去調校時間。12月啦、年、月、日、星期，嗱咁啊去翻個秒。咁啊，只要輕輕撳左上角呢個掣，咁就可以調校到噶啦。啊，咁啊校完之後咧，撳翻呢個左下角呢個掣。咁啊，進入翻去我哋平時睇時間嗰個模式啦。同埋咧，呢隻錶咧有防水之餘咧，仲有夜光功能嘅。嗱，睇下呢個嗱，有個橙燈，有個琥珀色嘅夜光燈，咁都光㗎，夠光㗎啦。喺夜晚度撳出嚟，嗱，試下戴上手睇下呢個藍色嘅。藍色阿 Ben 就覺得比較百搭少少啊，男女都啱戴。如果抽獎禮物呢啲，唔會話唔中意嘅呢款真係。嗱，呢個圓嘅感覺，咁我再試下隻方先。方形就會細隻少少啊，再更加女性化啲啊，同埋我諗小朋友戴都冇問題嘅，因為咧呢一個錶咧個錶圈咧可以去到咁右呢個位嘅，去到最入呢個位啦，尾二呢個位，咁咧呢度咧都唔會褪晒出嚟嘅。嗱，入到去而家入到尾二呢個位啦，去到呢度你戴隻錶佢都唔會條帶突咗出嚟嘅。咁啊小朋友呢度咧，嗱阿 Ben 5隻手指，6隻啦，6隻手指，咁啊小朋友隻手都應該 OK 嘅啦。嗱6隻手指位呢個啊，咁啊男女老幼都 OK 戴到呢個款嘅啊。好，再睇下其他色先。嗱頭先介紹咗藍色啦，咁啊睇翻隻傳統啲嘅黑色啊，呢個圓形款黑色。咁啊，又試下戴上手俾大家睇下個感覺啊！黑色就會偏向男仔啲嘅啊。咁啊，呢隻都更加仲加似 G-Shock 啊，呢個款啊 ，G-Shock 款啊。咁佢就冇咗 Shock Resistant 嗰個功能，冇咗個防撞功能，但係基本功能有齊晒嘅。咁我就再睇下啲鮮豔啲顏色先啦，睇下隻粉紅色先啦。咁啊，如果女仔咧，嗱呢一隻咧。真係冇得輸，一隻粉紅色啊！
咁如果有啲人咧中意咧鮮色嘅顏色咧，我諗咧都 OK 嘅，呢個戴呢個款都啊，呢個女仔戴冇問題，完全。好，我哋再睇下嗱，呢一隻嘅型號咧就係 W218HC4A 啊，呢個粉紅色。咁啊講翻頭先先，嗱呢隻咧黑色呢隻 W219H1A 啊，記住個型號啊，落單嗰時候記住話俾我聽啊。好，咁我哋再睇下隻橙色啦，嗱呢隻夠 sharp 啦，呢隻啊夠晒醒目，做運動跑步一流啊呢隻啊。咁而家我哋啲波鞋啊、風褸啊，我哋啲跑衫啊，全部都好鮮顏色嘅，咁啊襯翻個橙色啊，哇夠晒 sharp 啊呢個。好，嗱呢一隻嘅型號咧就係 W218H4B2 啊，4B2。好，試一試呢個橙色。運動感十足啊！哇，兩個完全唔同感覺嘅。咁啊，橙色帶之餘咧，佢個字呢度都做咗個橙色字嘅。啊，功能上咧一模一樣噶啦，全部功能都係咁樣教法噶啦。計時、鬧鐘、夜光燈、50米防水啊，最基本呢個功能有齊晒啦。咁啊，橙色條帶係 sharp 啲、醒啲嘅、醒神啲。好嗱，再試下一隻都偏向女性化少少嘅藍色啊。一隻淺藍色啊，嗱咁呢一隻嘅型號咧就係 W218HC2A，W218HC2A 啊，咁啊呢一個扣啊會做咗個顏色扣，咁啊襯翻個錶面嘅啊咁樣，呢兩隻都會嘅，呢兩隻 HC 呢隻啊，咁啊其他嗰啲咧都係做咗個黑扣嘅，咁啊仲有最後一隻啦。黑色撞綠色啊，一個少少軍事元素嘅感覺啊，有隻軍標嘅感覺啊，墨綠色襯翻條黑色嘅標帶啊，咁啊呢隻又唔會話好似全黑咁單調啦，咁啊有翻啲撞色嘅效果出嚟啊，咁啊阿 Ben 就覺得呢隻有少少軍事嘅感覺嘅，軍事風。咁呢隻標係型號係咩咧 ？W218H3A 啊。好啦，講咗咁耐，介紹咗咁多個款啦，咁啊，我諗鏡頭面前嘅觀眾都已經有心水嘅啦。咁啊，有心水之餘都要個價錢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而家咧阿 Ben 做緊個聖誕優惠，呢啲款一款7隻錶，每款咧一隻只需要128，非常之抵大啊！嗱，換粒電池都要幾廿蚊，而家換2粒電池就可以買到隻錶，非常之抵。嗱，記住7年電池 ，Casio 全新嘅啊，有翻1年保養啊，做翻個優惠啊！大家聖誕開心啊，買份禮物送俾人，買份禮物送俾自己，大家都開心。好啦，今集嘅介紹咧就去到呢度啊，希望大家中意我今集嘅優惠推介。咁啊，呢一個折扣咧去到12月31號嘅啫啊，做埋個聖誕 promo 就冇噶啦。咁啊，快啲嚟我嚟搶貨啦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